我哋係唔會就咁我哋自己離開，係全部都係啊嘛，係 OK， 咁我哋就會全部留守喺呢個地方，所有想走嘅呢都係我哋過嚟，我哋保護佢哋翻去，好 OK OK， 啊，唔知道講啲咩好。唔使講，加油！加油啊！加油啊！唔使講嘢，我想一個傳道人，你用嗰個膠啊，俾我哋一齊祈禱。我都想祝福你哋。耶和華，你係我哋嘅元帥，你係我哋嘅幫助，你係我哋嘅。